大家好，今集係由我新城晉峰嘅 Casper 同大家講一講，究竟窩輪係乜嘢嚟嘅？咁窩輪可能好多人都聽過呢一個所謂嘅投資嘅工具啦，或者一個產品咁樣啦。咁但係其實究竟係咩嚟嘅咧？咁咧就其實咧窩輪咧係一個期權嚟嘅。咁兩樣嘢其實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嘅一個諗法啦。咁其實咧本身就係一個掛鈎住一個股票啦，或者係其他嘅一啲投資嘅產品嘅一個衍生嘅工具嚟嘅。咁但係咧，其實咧投資窩輪方面咧，就風險會比一般嘅股票啦，或者你啲 ETF 啦，或者甚至係你債券啊、指數啊等等係會高非常之多。咁所以咧，大家投資窩輪之前咧，就真係要了解清楚嚇。咁窩輪咧，其實佢入邊嘅特性咧，當然我哋下一集會繼續去講呢個話題啦。咁但係其實入邊咧就有好多嘅唔同嘅組成嘅部分去組成一個窩輪呢一個工具嘅。咁例如就係話，譬如有時間值啦。可能有啲叫 Delta 啦，好唔同嘅對沖值啦，咁等等嘅唔同嘅一啲名詞啦。咁所以咧，就雖然就係話做到一個槓桿放大嘅效果，咁但係咧就其實入邊有好多個數值會影響到你本身投資呢個工具嗰個回報嘅嚇。咁所以咧就第一節呢度希望就同大家講一講，首先就係大家可以去買窩輪嚇，咁但係就留意翻自己本身嗰個嘅資金嗰個取態啦，又或者個風險嗰個評估啦。咁譬如你話你係退休人士嚟嘅咁樣，咁咧可能咧你就唔適宜有太大量嘅資金咧就買埋呢一啲咁高風險嘅產品啦。咁但係譬如話喂，我想真係攞一啲比較大嘅槓桿去搏一個高啲嘅回報喎，咁我自己又識做嘅，有一啲嘅資金控制嘅一啲技巧嘅咁樣，咁咧窩輪可能係會係你嘅發達啦，或者係致富嘅一個朋友嚟嘅嚇。咁今集我哋講到呢度先，下次咧就再同大家係講一講話，究竟窩輪入邊詳細啲嘅每一個組成嘅一個部分咧，個部分咧其實係有啲乜嘢嘅特別之處嚇。下一集再睇。